應咗啦。你女咧喺廁所放水嘅。咁講啦，佢哋啊，得，隨時都得。森哥你咁忙，唔會阻住你啊。大家咁熟，唔會講呢啲嘢啊。我都好耐冇喺度開餐啦。嘿，你中意嘅隨時都得啦，就聽日啊。無謂啦，橙都冇錢買翻嚟，搞咩啊？我唔好意思啊，真。仲有森哥你今日仲有幾千蚊？你係擺條鹹蝦撐喺度，仲可以講住我啊？大家咁話。呢張凳真係冇得頂啊！對住你啦，成日揸病唔上堂，我哋瞓覺，搞到都冇得上堂。冇咁少你啦，如果唔係我喺度詐病，你都冇咁多時間睇書啦。講個秘密俾你聽啊，其實係 P-Fat。其實我都係。拜拜啦，P-Fat。喂，寫緊咩啊你哋？森哥話要填翻資料喎，科唔係要交會費咩？哇！你咁大個人，連個何風個風字都寫錯？都唔諗點寫啊？係病字部嗰個啊嘛。哦，好似又係。下個禮拜日課喎 ，P-Fat Team 嗰邊近排跟得好緊，你搞掂你嗰邊啲嘢先啦，我嗰邊你唔使擔心。唔係咧，我真係驚，啲老師近排開咗 file 都 𥄫 到神，我真係好驚，我驚我搞唔掂。原來你唔係擔心我，你擔心你自己 P-Fat。有咧，我會盡快幫你搞掂佢啦。
跟蹤住往常。喂，迪路啊，我識分點樣係一個 perfect。點樣分啊？一個人做嘅一樣嘢，又好唔專心咁望住你，佢就係一個 perfect。呢度通街都係 perfect。好多㗎。喂，我係上，哇，去唔去啊？喂，阿頭啊，佢上樓喎。OK。喂，阿頭，我上邊度喎？好啊。有咩消息啊？下個禮拜用翻套到，時間地點仲未知，黃生其中係邊個仲未查得到。不過佢好似好有把握，會話到我哋。咁搞法唔可以玩落去嘅喎，輸緊嘅。唔係啊，唔係點啊？死人嘅喎！喂，林哥啊，上完未啊？森哥啱啱打電話嚟，話刮到條燕仔，叫我哋去搞掂佢。依家差唔多到啦。你哋兩個嗰邊，等我呢邊。阿頭大鑊，今日邊個知道我喺度見你啊？我黃生啲手下而家喺下面上緊嚟。你喺嗰邊攞低手槍。喂，會啊！你傻㗎？收埋佢啦！